Hello，大家好，輝 Sir 啊，今日有少少時間，想同大家分享下永孝街興盛路，你哋睇得最多條片，依家又拍多條 ，OK， 唔緊要，定時 update 俾你哋睇，希望你哋可以有個比較好嘅參考 ，OK。嗱，一開始考試嘅時候呢，咁我會將架車擺好喺一個位啦，咁如果唔清楚邊個位嘅時候，學車嘅時候，我會帶你哋入去睇嘅嚇，我會講清楚俾你聽，你會喺邊度開始，邊度進行啲乜嘢，邊度點樣出閘入閘，我會解釋得好清楚。咁總之呢度跳過少少啦，開車嘅時候，你會報名啦，入去報名啦，報完名上車準備啦，考官會上你車，同你對證件。然之後叫你望一個車牌，為之一個視力測驗，都 OK 咗啦。考官會叫你開車啦，向前行，拍前面個位啦。咁你就車前到目標位置，再褪後，拍入個 S 位度，再喺個 S 位度出翻嚟，再駛前少少，再做一個掉頭。掉完頭之後就會出翻嚟，就喺我面前呢個閘開始啦。咁我呢度假設就做咗呢 part 嘢咯，因為市場裏邊就唔可以錄影啦，係咪？咁我哋都尊重翻考試運輸署嘅要求啦，咁我所以就拍片都係啦，喺門口嗰度就當開始咗啦。咁呢度出站嘅時候，我會建議我嘅同學仔停一停先，睇下兩邊車有冇尤其是左邊呢，火葬場衝落嚟嘅車有時好急噶，都冇啦 ，OK 啦，我打盞燈兩邊望走得。一出到嚟有架死車喎，係咪啊？咁我哋打燈望右010唔使借位就盡量唔好借，望一望左 ，OK 過晒搞掂 ，OK 嗱有架的士塞咗喺門口喎，咁阿 Sir 會叫我哋轉左啦，我哋 OK 收到阿 Sir 唔該。嗱咁嚟到呢度，首先打左燈，我首先假設佢唔喐先，留翻個位俾自己走先，順便講兩句。嗱呢個路口有啲嘢要注意嘅，咁埋到去之後。首先我哋要注意左邊有冇死車啦，右邊有冇死車啦，可能阻擋我哋嘅視線啦，同埋對面線有冇死車。咁呢三個情況呢，有可能同時出現嘅。如果三個情況同時出現嘅話呢，呢度就變成一個三煞位，要好小心。咁依家講咗咁耐呢，前面嘅的士都唔開喎，咁即係我要過佢啦。打右望右擰頭，咁啊出少少。咁好啦，埋到路口，咁我打翻張左燈，因為轉左啊嘛，係嘛？轉左，咁留意下嗱，左邊冇死車，右邊有阻擋視線，對面有死車，咁即係話迎面線嘅車會借我哋嘅位出，咁就要睇埋迎面有冇車啦。咁好似依家咁，右邊少少阻擋視線，所以我慢慢突前。左邊呢架的士當然同佢保持安全距離啦。嗱，對面你睇下呢架寶藍色貨 van 係咪會過我哋嘅界啊？咁所以我出呢個路口要好小心。嗱，兩邊望 OK， 冇人借位，嗱有人借位就唔出啦。對面有人借位啊嘛，咁我依家呢，只係出咗少少車頭，咁我右邊有個有利嘅位置望右邊 OK， 左邊 OK， 走晒搞掂，就係咁樣。咁淨係講緊呢個路口已經好多人肥佬噶啦，如果有四車停得唔生性嘅話，咁呢個停一停啦，OK 再去準備出咯喎，望右010出得，對面睇睇都 OK 啊嘛，有叔叔行快兩步。對面有車嚟啦，我等得個叔叔嚟，對面有車嚟啦，所以我要停啦。等對面散咗先，再嚟準備望左望右，擰頭走得出去。借咗位之後安全嘅話呢，其實我就輕輕踩住條線過。呢啲呢，如果大家係安全就小心通過。如果佢係好近你或者好快呢，最好就收慢或者停車。咁你記住就隨機應變，因為對方點行，我哋就見招拆招嘅，要冇得一概而論嘅好似打場波咁，要靈活變通先得。呢度我哋俾個3波俾佢。OK 唔好踩咁快，我依家40度，但我建議你哋都係30零好啦，30零咁嚟到呢個斜坡頂呢，咁我就會收一收油。OK。做翻個落坡阿 Sir 會叫我哋燈口轉右，咁我哋收到阿 Sir 唔該。原本我哋幾條線之前睇嗰幾條呢，我哋會 cut 左線咁樣攞中線嘅。依家我試下俾個變化大家，擰一擰頭右線。咩情況下會咁呢？有時中線會收路，唔俾轉右；有時中線會塞車，但係
右線冇塞車呢，咁我哋其實都要靈活變通到俾個考官睇嘅。咁所以呢條片亦都試一試啦。假設我哋中線塞咗車頂咗黃格，但係右線係暢通喎，咁我哋就執山咯，執山埋咗條右線先，咁就埋右線啦。咁陣間我哋轉呢個彎呢，大家估下我哋要轉右靠咩嘢？好明顯好靜啊，OK， 咁啊轉右靠右嘅嚇，OK， 自言自語係咪喺度 ？OK， 嗱轉右靠右，嗱望右望左，擰頭咁啊轉右靠右，嗱好 easy 啫呢度，靠右線咧 ，OK， 逐條 cut 翻過去左邊，嗱左邊 OK 一條，嗱加個速轉翻個三波，嗱再望左，嗱觀察下都 OK 喎，擰一擰頭過多條。如果唔得嘅，咪繼續行住右線，再揾機會咯嚇。依家得啊嘛，咁啊過晒嚟左線啦，咁就係咁樣樣。俾多個方法俾大家參考。咁啊揸車嘅嘢，千祈唔好死板，要靈活變通。咁所以呢條片呢，亦都俾大家一個參考。嗱，阿 Sir 叫我哋燈口直去喎 ，OK 收到，直去即係興盛路啦，係嘛？咁我哋收慢少少，落翻二波。我時刻留意下兩邊啦嚇。咁留意下呢個，我哋雖然直去，但係嗱，我哋細心啲望一望，我哋兩線直去啊嘛，直去就對翻前面兩線啦。咁大家留唔留意到前面個路口呢，有少少彎向左嘅，少少彎向左啊，即係咁樣，少少彎向左嘅。咁由於個黃格中間冇條虛線啊，所以如果新手嘅話呢，冇乜經驗呢，一嘢直鏟過去就夾住個旅遊巴噶啦。我側邊個旅遊巴呢，所以其實我哋呢度其實要睄一睄左鏡望一望呢，輕輕片一片個左邊少少，啲啲嘅啫，好 smooth 嘅啊！千祈唔好一嘢咁樣扭啊！咁我哋陣間可以參考下我嘅做法。嗱，開車啦！嗱，兩邊望望一望左，望一望少少帶一帶過嚟，搞掂。嗱，呢度我哋優先嘅喎，我哋主線喎，但係咁不妨都望一望。望一望啊，冇乜夾硬嚟嘅話呢，我哋繼續去。熟嘅同學仔呢度俾個三波佢，唔熟嘅就唔好喺度冒險啦。嗱，因為呢個三波轉咗之後呢，前面阿 Sir 叫轉左嘅會路口轉左，我哋 OK 收到阿 Sir。嗱，記住左燈印下迫力，兩邊睇睇做翻二波。嗱，望一望裏邊啲人仔 ，OK 一個兩個走晒，擰一擰頭睇下呢個叔叔。嗱，佢啱啱望車都收腳搞掂，一個二轉一搞掂佢。二轉一就避免我停喺出邊個黃格，又可以保持個流暢度。但係如果頭先個叔叔係唔睇車走出嚟呢，嗱呢度三波先。如果佢走出嚟嘅話呢，咁就要慢慢停低啦。但係佢收腳啊嘛，安全啊嘛，咁我就整個二轉一。OK， 嗱三波睇燈走得咁樣度住過啊。咁嚟緊啦，阿 Sir 都唔出聲噶啦，因為直行啊嘛。咁我哋處理翻前面嗰個臨時燈，咁呢個臨時燈呢，就望一望右，輕輕靠一靠右少少，順便落翻個二波。臨時燈裏邊有啲乜嘢呢？兩條斑馬線，然之後過完兩條斑馬線呢，就準備整多個三波。OK， 咁你哋要記嘅就記呢啲啦。OK， 咁以上講嘅嘢呢，都要你夠技巧做嘅。近排有啲同學仔揾輝 Sir 咧嚟到都由於個期好急啦，嗱望一望右擰頭，由於個期好急啦，嚟到咧都揸得都有啲嘢執下嘅，咁所以你哋有時都留意下，除咗練路線、記路線之外，其實你哋都要知道自己嘅狀態究竟係處於咩嘢嘅水平啊！望一望左埋嚟，嗱斑馬線一個小姐。過完之後，右邊有個先生喎，咁我哋停一停啊。咁呢條斑馬線會繁忙少少，咁啊都等一等啦。OK。左右嚟，如果唔係後邊塞住咧，咁我就唔使咁爽嘅。不過有時塞晒後邊啊嘛，有時要執生啊揸車，知唔知啊？咁考官都想我哋執生嘅。OK。咁留意下，睇翻呢度前面兩邊睇睇。OK。好去得。呢度衝快少少，三波 OK， 唔需要太快，建議翻大家咧都係30零公里 OK 啦。我依家40左右咁啊揸得熟嘅同學仔咪可以快翻啲啲咯，但係記住要處理到前面先得。嗱埋彎啦，望一望
收一收油，落翻個二波。好，跟住我哋埋到路口呢，我哋就會扭斜少少。阿 Sir 叫我哋轉左喎，OK， 收到。嗱，望一望，係好，好，停一停，開一開啊，一波望兩邊 ，OK 啊。睇埋啲人有冇近車啦，冇近車嘅去得，好，跟住呢度阿 Sir 唔講嘢啦，一路直去啦。咁我哋睇住個路面情況，暢通嘅話，俾個三波佢。時刻又留意下兩邊鏡，因為呢度路闊啊。我哋又行得慢摸摸噶啦，學車係咪先？你都唔會行得好快啦，係咪 ？OK， 咁會點啊？後邊路咁闊，我哋又慢摸摸，後邊就爬頭多啦，係咪？咁如果佢爬你頭，你又望唔到鏡嘅，咁就好容易做得唔好噶啦。嗱，呢個嬸嬸啊，未走晒喎，咁啊做埋嘢啊，照顧到佢嘅安全啊。OK， 咁考官見到你有呢啲水平咧，就合格嘅機會就多啲啦嚇。咁我哋新手啊嘛，一定要做齊嘢，有做多冇做少。嗱，呢個小巴落客等佢嘅生車，呢個一個二轉一，保持個流暢度，兩邊望一望去得。咁或者整個一停一開啊，或者整個一停一開都得啊。兩樣嘢差唔多嘢，但係用落嘅話呢，有時啲情景上呢，啊，如果你用得好呢，好考好多。如果你下下獨沽一味一停一開呢，有時啲位會好難堪嘅，啊，又俾人撥下，俾啲人仔恰下你啊，都會有噶啦。呢家說時遲那時快，整個二轉一再嚟。咁兩者嘅分別呢，就二轉一就收到接近停咁滯，但係佢冇停車嘅，保持翻架車係喐少少嘅。而一停一開呢，就要你做得夠熟啦，啊，咁啊就會着數好多。嗱，呢度三波啦，兩邊望下，三波唔好太快啦。啊，我而家40度，咁建議翻同學仔都係35左右夠噶啦，夠用噶啦。嗱，小巴啦、巴士啦，兩架都係落客噶啦。落完啲客，啲人仔會唔會亂咁走嚟走去？留意下啦啊。OK， 收慢咗，落翻個二波。嗱，小心呢個過路處，唔好頂咗佢。OK， 留翻個過路處，反正都踩住巴士站，唔過啦，啊，唔過噶啦。如果冇巴士落客呢，就過咗先啦。啊，但係而家有巴士落客就唔好踩住過路處啦。嚇，有啲輪椅啊、BB 車啊，會行啊嘛，係嘛？咁我哋要顧及路面使用者嘅需要啊。呢個整個一波，開唔到，前面可能有架死車。我照計，雖然我依家望唔到，但係照計巴士呢個角度似係過緊啲障礙物。唔知啊，可能我會估錯㗎嚇。我可能會估錯。嗱，兩邊望下就得。嗱，冇啦，冇障礙物啦。可能佢頭先想爬架小巴頭啊，爬下又發覺架小巴就嚟開咧，縮翻入去啊。呢啲都係考你嘅判斷力啦。有時輝 Sir 拍片都有可能會錯㗎。咁啊錯多錯少啫。咁我就應該會錯少啲嘅。咁你哋錯得多啲嘅，咪多啲試下判斷咯。有時啲學生學車嘅時候咧，好依賴嘅。咁明白嘅，唔識梗係要問啱嘅，但係有個層次喺度嘅。如果唔識，開頭唔識，當然會問、會教、會詳細咁講，大概你會遇到咩情景啊？概括咁樣講 ，OK。但係到比較進階少少啦，開始知道要練啲乜呢？其實我都會鼓勵大家會試多啲嘅，無論係行動方面啦，無論係諗方面啦，去做多啲。嗱，只要唔好做啲太危險嘅動作，唔好做啲冇信心啊，有可能失手會危險嘅動作。OK， 嗰啲盡量唔好試，即係唔好試下啊，挑戰下自己先啊，試下45公里轉入個彎度先，咁嗰啲唔好試，唔好試，因為嗰啲係屬於危險嘅嚇。咁嗱，意識上啊、判斷力上嗰啲咧，嗱，呢度阿 Sir 叫我哋轉左再轉右。OK， 收到。嗱，轉左望一望，望一望右，擰一擰埋去右邊咯。咁有時意識上啊、判斷力上嗰啲呢，不妨都唔好太過依賴阿 Sir 啦，啊，不妨都試下，啊，試多啲。咁唔係一試就啱噶嘛，啊，試多幾次，知道邊啲啱，邊啲錯。咁你考試嘅時候就會大概知道啊，邊啲係制得過，邊啲制唔過，要停一停。咁你個就會慢慢強化咯。OK，咁我哋總唔能夠唔試嘅。
唔試靠晒阿 Sir 提你咧，其實阿 Sir 一唔提你咧，你發覺你一轉二都唔識轉嘅，係嘛？又講緊我嘅輝 Sir 係嘛？咁似講緊我嘅，我一轉二都唔識轉喎，係嘛？咁所以咧，有時都係一啲新手嘅經歷嚟嘅。嗱，望兩邊去得，轉右啦啊！望一望另一另，順便都望一望左邊啊。OK， 啊呢度暢通喎。嗱，呢度禁學路嚟嘅，唔俾學車嘅，三波，全日禁止學車。咁所以咧，同學仔睇片之餘，不妨都要理解下究竟呢度要注意啲乜嘢。咁我喺學車嘅時候會詳細咁講。OK， 咁好啦，呢度阿 Sir 叫我哋燈口轉左喎。OK， 收到。咁啊，記住我哋自己做兩個靠左啦，一個啦，昂啦，零啦，係啦。咁啊三波嚟嘅喎，係咪？咁啊仲有個呢度順便收一收油啦。望一望左鏡，零一零埋去啦，順便三轉二啦。咁有時有啲同學仔好搞笑嘅喎。同阿輝 Sir 傾偈嘅時候，輝 Sir 我睇你片啊，成日自言自語嘅。阿 Sir 話轉左，你又收到；阿 Sir 話轉右，收到。唔係自言自語。我話你哋要應阿 Sir 啊，應考官啊，即係考官會同你講轉左轉右，咁你就記住要應人咯。OK， 因為應人嘅嘢係基本嘅禮貌嚟嘅。咁啊，我哋都係一個優良嘅駕駛者啊嘛。最起碼我哋要向住呢個方向去練啦，係嘛？OK， 咁啊輝 Sir 唔會教你做壞事嘅，放心。OK， 我哋向住好嘅方面，我哋阿 Sir 講嘢要應嘅。咁我學車嘅時候，我會俾指示你。你唔應我，其實我唔係好介意，但係講重點嗰啲呢，我想你應下我都話俾我聽，你收到都 OK 嘅，冇乜所謂。咁其實我就冇乜所謂嘅。但係如果考試啊嘛，考官好嚴肅噶嘛，係嘛？咁啊，考官同你講嘢咧，記住應啊！收到阿 Sir，唔該，收到。我哋醒目仔醒目女嚟噶嘛，咁你話係啫，咁你做出嚟又唔應人，又係嘛，又打喊路咁樣搞唔掂噶嘛，係嘛？咁我哋呢啲擺出嚟要醒醒目目係應阿 Sir 收到 OK 咁先掂啊，知唔知啊？呢度有三波佢，前面有個障礙物咯，望一望右零過得。準備隨時落二波啦嚇，隨時落二波。我而家一路望前面，用翻呢個鷹嘅眼神望翻遠啲。OK， 左燈望鏡OK， 呢度嚟緊收窄啦，二波，暫時貼雙白，望下兩邊鏡，再望下左，貼住條線先，暫時未埋得去。最後過埋呢私家車埋去啦，準備咯。OK， 望下，擰下埋去。呢度我哋記住，整體我哋靠少少左。後邊爬我頭係正常嘅，因為我靠咗少少左，咁闊條路佢係真係好想爬我頭嘅會，因為對面成日都停閘死車嘅。到我哋安全過到呢閘啦，咁我哋望一望右，擰一擰頭，就挨埋右線。阿 Sir 叫我哋轉右 ，OK 收到。對面 OK 啦，右鏡 OK 啦，擰一擰頭轉得。咁如果考合併試呢，阿 Sir 會叫我哋靠左停喎，呢度有可能。左燈擰一擰埋嚟停啦，唔好停咁前啦，頂住自己出啦。OK， 手掣空波。咁阿 Sir 叫我哋再開 ，OK 收到，唔該阿 Sir。打燈入波，摩擦點。咁右邊嘅 OK 嘛？右邊嘅 OK。好咁啊，前面唔 OK， 前面掉緊頭，唔走住。右邊鏡暫時 OK 嘅，後邊嗰個都係師傅揸緊車應該。掉頭呢個走埋啦，我確保佢唔會停埋一邊先，都 OK 啦。望右擰一擰，我走得開得。順便借埋位，有借有還 OK， 再借唔難啊 OK。好呢度二波，轉完個彎嚟啦，一波 OK。入閘睇住左鏡。行人路睇下有冇人先得㗎，跑步㗎嘛，擰頭到位攞軚轉，到時轉入去閘口 OK， 入咗去之後我哋就會停喺寫字樓，對住寫字樓，車頭唔好太貼啦，兩邊車身踩啲界都唔怕啦 OK。咁啊停好咗之後 OK， 咁依家唔塞住後邊啦，我再前少少總之入咗去就停好咗啦 OK。我當我前少少先係啦，前少少當係呢個寫字樓啦。好，我埋去停咗啦。
當呢度係啦，當呢度係啦，模擬下啦。OK， 好，手掣空波。咁阿 Sir 話考完啦，有冇攞成績啦？咁樣 OK， 收到，唔該阿 Sir，Thank you。記住唔好漏嘢，適時入翻一波。唔該阿 Sir，Thank you， 搞掂，掂晒。OK， 呢條片最新拍俾你哋睇，咁但係我剪呢都俾啲時間我剪翻3日到。OK， 希望你哋睇咗片之後有個好嘅參考。有唔明歡迎揾我。OK， 直接 WhatsApp 俾我得噶啦，或者喺 YouTube channel 嗰度留言俾我，我有時間會盡量解答。OK， 大家努力，期待你哋出現，拜拜。